烹下先。烘杯咯。唔俾人唔俾食啊？淨影杯啊？唔係，嗱，招牌菜，哇，好大碟嘅意粉啊！肉眼扒3條熟，嗱，呢次仲有煲滿嘆下啤酒，有咩爽得過呢啲咧？我哋吹水唔抹嘴，食完頭盤，唔係食完個主人而家食頭盤啦，嘆埋支煲滿嘅嚟，加埋橙味嘅，咪青口咯。你做過嘛？蒜蓉青口，焗青口。係啦，多。而家嚟咗個點，所謂小點 appetizer， 我嚟送酒嘅，就係多春料同埋呢個蒜蓉焗青口。哇！係蒜蓉喎。唔係蒜蓉，蒜蓉。佢講啊？佢咩都寫㗎嘛？俾錯啊！嗱，各位，而家我想試個方法，啲菜擺落去就咁食，睇咩效果？好啦，而家乜都就試下頭先嗰個情景，就將啲生菜擺晒落個青口度，一揼噬落去，睇下佢嘅感覺同唔同我一樣。嗱，你等一等，我又要好啦，而家影全相啦。一揼頭落去嗱，唔好理咁多啦，大哥，快手快腳，好爽，啲菜都被食晒，有咩感覺？爽口，跟住咧，係咪冇咁流啊？感覺上，我覺得佢就算有生菜都覺得係鹹少少。OK 啊，反而今次我又覺得唔係鹹喎，但我覺得係有少少好似解咗呢啲流嘅感覺。不過呢個下個又各個口味啦，唔緊要。好啦，如果啲鑊唔爆就冇計啦。嗱，各位，只不過鹹得有道理咧，就係呢種啊男性啊嘛，個中玄妙，大家諗下啦。哇！今日同乜都同我搏老命啊，都唔係嘅，風流在此快活，飲多一杯嘅麥當勞，我嚟送呢兩個甜品。OK。其實應該都尾聲㗎啦，而家乜都噏，精從於 AI 啊！多謝阿乜都噏，醒咗罐正嘅我飲下。嗱，大家見到未？或者我打直影一次先得。